我哋平時生活側邊都可能有一啲殘疾嘅人，只不過我哋自己唔係。睇完之後，我會喺度再珍惜啲而家。即係好耐冇嗰種心噏嘅感覺，你睇完之後會有心酸。香港太快，所有嘢太快，即係冇一種細水流長感覺。呢套戲就可以帶到俾我哋嘅感覺。係啦，劉燁俾到我睇到佢再另外一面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嘅演技係越嚟越好嘅。認為另外一個 appreciate 嘅就係劉偉強導演，佢可以拍到呢一啲咁細膩同埋好溫情嘅戲呢，另外係會有啲好意外嘅驚喜咯。選角好好，真係劉燁好好啊！一定要講，真係好好。睇完非常感動嘅，因為呢，佢表達咗好多生活入邊好多好細緻嘅嘢，例如佢入邊會寫面母字咁。好切合我哋生活啦，咁我覺得啲咁細節嘅嘢都可以打動到人咯，所以我係覺得好感動嘅。我覺得套戲其中入面舒淇同劉燁講話好多謝佢，因為好多謝劉燁好踏踏實實咁樣俾佢進入佢嘅生活入面，我覺得呢個係最感動，同埋套戲都拍得好真實，咁所以我覺得套戲好好睇。